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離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趣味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心靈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神雕將玄鐵劍交俾楊過，練功嘅時候，楊過被衝入水底，佢反而領略到點樣舞弄玄鐵劍，並修煉躍進。小龍女趕到翻去古墓，而全真教趙志敬聽從法王嘅唆擺，欺騙同門嘅前輩周伯通。周伯通飛身進入山洞，俾法王預先放置嘅毒蜘蛛咬傷。周伯通，你見點樣啊？死咗！你殺死佢？我咩事都唔知道㗎。呢個周伯通係佢帶過兒去絕情谷嘅。周伯通，你安息，都係多得你，我至冇同絕情谷嘅公孫子成親。係咩咬到我啊？原來你未死啊！係咁真係太好啦，周伯通。我仲未死得晒，不過死咗一半啫。老頑童，我哋今晚似乎勝負已分啦。金輪法王，狗法王卑鄙小人！金輪和尚，今次我老頑童周伯通輸咗，連命仔都保唔住啊！嗰個周伯通竟然仲未死，喺我去見閻羅王之前，話我知咬我嘅係咩毒蜘蛛？呢種西藏雪山山頂嘅彩雪珠，俾佢咬到一定會冇命嘅。估唔到我竟然遇到啲咁嘅毒！趙志敬，你喺度啊？竟然呃我嚟呢度暗算我就算爬都爬翻去終南山，叫周真人處罰你啊！金輪法王，點解你會放啲毒蜘蛛喺山洞入面用嚟暗算周師叔到噶？豈有此理啊！同約定都唔同嘅。如果俾邱真人知道呢件事，後果就不堪設想噶啦。稍安勿躁，打開嚟睇下先啦。俾翻你。周伯通中咗彩雪珠嘅毒冇得救，有忽必烈殿下相助，你一定可以做到全真教嘅教主。到時全真教就要歸順蒙古國。你講真先好啊！你今次一定要遵守諾言啊！真係落實。唔得啦，我又開始覺得唔舒服啦。周伯通，你振作啲啊！周伯通，你點樣啊？金輪法王，你唔可以光明正大贏人，就用毒物暗算人，咁樣一代宗師嘅所為咩？如果你係知醜嘅，就快啲攞解藥入嚟。我冇解藥嘅，我帶住彩雪珠都會加倍小心，唔會俾佢哋咬到。去死啦！小龍女，你而家連武器都冇埋啦，你都係快啲投降罷啦！如果你醒醒定定嘅話，我會放你一條生路嘅。
捉佢！咁花王你都係小心啲好，小龍女身上有毒針㗎。周伯通，你點啊？周伯通，周伯通，好痛啊！周伯通，周伯通，你咪未死啊？你快啲醒啊！你快啲影下我啦！醒啊！快啲醒啊！你聽唔聽到？醒啊！醒啊！醒啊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周伯通，你終於醒翻啦！你冇事太好啦！你打到我好痛啊！我仲以為自己死緊。哎呀，係咩嚟㗎？呢啲就係玉風針。呢啲針上面有鍾南山玉風針尾嘅風度。啊，有風毒㗎！但係我俾呢啲針吉過之後，覺得舒服好多喎，真係奇怪啦！點解會咁㗎？不如你同我吉多幾下啦，好嘛？都話啲針有毒咯，仲叫我幫你吉多幾下。唔好講咁多，你飲咗呢樽玉蜂蜜先，佢係用嚟解玉風針嘅毒㗎。唔係咧，我俾你啲玉風針吉咗之後，真係舒服好多㗎，同俾毒蜘蛛咬咗之後中毒嘅感覺完全唔同。咩話？或者真係咁樣，過熱情況亦都係一樣。係冰魄銀針啊！新雲，你見點啊？咁失敗。定啲，你唔喐啊！新雲，呢個指示柱。咁我明白啦，一定係以毒攻毒，所以就冇事。嘿，咁就唔使玩啲毒蜘蛛啦，喂！點解周師叔仲未死㗎？你話佢實死嘅喎。總之，中咗彩雪珠嘅毒只有死路一條。你同我頂啊！但係佢而家夠啦，你唔好再煩啦，不如諗下其他辦法仲好啦。做咩啊？睇住嚟啦，梗係要上演一場彩雪珠嘅表演。頭先嗰下係咩聲嘅？哇！織咗一張好靚嘅網喺度喎，睇下。呢張網一定都有毒㗎。最終都係被韞喺度，就算想殺死毒蜘蛛，都冇晒玉風針。針喺地下，執翻佢咪得咯。但係已經冇咗毒性，只係同普通針一樣。咁即係話我哋出唔翻去咯喎，咁而家我哋點算好啊？你冇事啊嘛？不過諗真都冇所謂，只要嗰個狗發王俾飯我食，我留喺呢度幾多年都冇問題㗎啦。而且又有你陪住我，就算要我留喺呢度一世，亦都冇問題。只要可以同過兒一齊嘅話。你唔可以厚此薄彼喎！我有咩比唔上楊過啊？我都係一個真真正正嘅男子漢，頭髮都係咁樣豎起嘅。呢張網果然係有毒。如果夾硬要出去見到張網嘅話，咁就會全身麻痹喐唔到。我有辦法啦。有咩辦法啊？我諗到一個好好玩嘅遊戲。係咩遊戲嚟啊？喂，我有玩啊！哇！呢啲係咩嚟啊？好清甜，好香喎！
有啲唔妥喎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嗰個女人一定冇其他武器噶啦，你點知道啊？你用腦諗下啦，如果佢身上有其他武器嘅，咁佢一定會殺死啲毒蜘蛛噶嘛，硬碰就等於係送死。呢啲香味係咩嚟嘅？蜜蜂，我好嘢，成功咗啦！啲蜘蛛死晒啦！唉，你呢個方法好犀利喎！好，豈有此理！好嘢，可以出翻去啦！周伯通，做乜嘢啊？彈咗啲咩出嚟啊？係蜂蜜嚟嘅。哎呀，又有蜜蜂嚟緊啦！哎呀，哇！我話你啊，金女伯母，走開啊！行開啊你！冇跟住我啊！走啊！好嘢啊！佢兩個好似老鼠咁走咗啦！我哋要趁而家離開呢一度，唔知道嗰兩個人幾時會翻嚟嘅。周伯通出得嚟啦！周伯通，你快啲出嚟啦！周伯通，周伯通，呢個時候唔好玩啦！我冇晒力啦，可能係因為嗰啲蜘蛛毒。周伯通，周伯通，支持住啊！你真係冇晒力用半針啦！唯有再叫蜜蜂出嚟。好啊好啊，快啲啦快啲啦！佢哋嚟啦！佢哋嚟啦！哎呀，我哋氣冇神啦！唔該你啊！快啲喺我身度搽蜂蜜啊！係咯，你嚟執我啦！哎呦，好舒服啊！啲蜘蛛毒俾肉都解咗咯！喂，你哋快啲出嚟執我啦！唔使同我客氣㗎！喂，執我啦喂！針夠啦！再針我會死㗎！夠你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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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死我啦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好啦，你快啲翻深龍道啦！好嘢，你救翻我條命啊！你啲功夫真係叻啦，真係叻得好交關。你真係好有趣。你都係咁覺得啊？係你救咗我，但係我都出咗唔少力嘅。收埋佢先。哎呀，弊啦！我今次遲到啦，我要趕住去襄陽啊！襄陽？係啊，我去襄陽揾郭靖啊嘛。你自己要小心啲咯。周伯通，你如果見到過兒嘅，千祈唔好話俾佢知我喺呢度。你應承我。得啦，我唔會講噶啦。周伯通，好嘢！以後我又學多種武功，翻去又有排玩啦。另一方面，楊過繼續練習舞弄玄鐵劍。
如果喺水入面練功，我嘅耐力仲會比喺陸地練功強。獨孤求敗就係咁樣保持自己嘅實力，而玄鐵劍亦都因此保存落嚟。重重嘅鐵劍同木劍都係一樣，都用劍嘅人功力深厚，就要到達草木築成、君寶為劍嘅境界。我而家用木劍都可以傷到人。多謝你，雕兄，都係全靠你。如果姑姑見到我武功進步咗咁多，咁就好啦。姑姑，好多謝你。姑姑，你喺邊度啊？係啦，雕兄啊，我都係決定要離開呢度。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翻去，但係總之我好想見姑姑。雖然你曾經救過我，但係我唔知幾時會毒發身亡，所以我想再見翻姑姑啊。雖然我想翻嚟呢一度，但係唔知道幾時先可以，所以嚟同你講聲再見。我永遠唔會忘記你嘅，雕兄，好多謝你，我要走啦。楊國向喺最痛苦嘅時候救翻佢嘅神雕告別之後，再一次踏上佢放棄咗嘅征途。佢內心懷住一個希望，就係可以再次遇上佢心愛嘅人小龍女。有時我亦痛恨你，竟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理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最美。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心靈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多謝你，雕兄，都係全靠你。如果姑姑見到我武功進步咗咁多，咁就好啦。姑姑，好多謝你。姑姑，你喺邊度啊？係啦，雕兄啊，我都係決定要離開呢度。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翻去，但係總之我好想見姑姑。雖然你曾經救過我，但係我唔知幾時會毒發身亡，所以我想再見翻姑姑啊。雖然我想翻嚟呢一度，但係唔知道幾時先可以，所以嚟同你講聲再見。我永遠唔會忘記你嘅，雕兄，好多謝你，我要走啦。楊國向喺最痛苦嘅時候救翻佢嘅神雕告別之後，再一次踏上佢放棄咗。冇問題嘅啦，而且又有你陪住我，就算要我留喺呢度一世亦都冇問題，只要可以同過兒一齊嘅話。你唔可以厚此薄彼喎！我有咩比唔上楊過啊？我都係一個真真正正嘅男子漢，頭髮都係咁樣豎起嘅。呢張網果然係有毒，如果夾硬要出去見到張網嘅話，咁就會全身麻痹，喐唔到。我有辦法啦。有咩辦法啊？我諗到一個好好玩嘅遊戲。係咩遊戲嚟啊？喂，我有玩啊！哇！呢啲係咩嚟啊？好清甜，好香喎。有啲唔妥喎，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嗰個女人一定冇其他武器噶啦，你點知道啊？你用腦諗下啦，如果佢身上有其他武器嘅，
咁佢一定會殺死啲毒蜘蛛噶嘛，硬碰就等於係送死。我而家用木劍都可以傷到人。多謝你，雕兄，都係全靠你。如果姑姑見到我嘅武功進步咗咁多，咁就好啦。姑姑，好多謝你。姑姑，你喺邊度啊？係啦，雕兄啊，我都係決定要離開呢度。我唔知道可唔可以翻去，但係總之我好想見姑姑。雖然你曾經救過我，但係我唔知幾時會毒發身亡，所以我想再見翻姑姑啊！雖然我想翻嚟呢一度，但係唔知道幾時先可以，所以嚟同你講聲再見。我永遠唔會忘記你嘅，雕兄，好多謝你，我要走啦。楊國向喺最痛苦嘅時候救翻佢嘅神雕告別之後，再一次踏上佢放棄咗嘅征途。佢內心懷住一個希望，就係可以再次遇上佢心愛嘅人小龍女。有時我亦痛恨你，竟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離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最美。